呢間小店呢，就喺元朗大坑渠嗰邊。今次就嗌咗兩個餐啦，一個係日式豬扒雞扒飯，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白汁焗菠菜魚柳飯。個餐呢都會跟埋熱飲嘅，我就嗌咗杯咖啡啦，同埋檸茶。雖然唔係啲咩精品咖啡，但係起碼都好飲過茶餐廳嗰啲。檸檬茶就唔會有啲咩特別啦，但係佢啲檸檬都俾唔少㗎，有成4片嘅。店鋪裏面空間就唔係太大嘅啫，大概可以坐到17個人。講返啲食物先，我食嗰個日式咖喱雞扒豬扒飯呢，個日式咖喱呢都算係日式味道啦。個兩塊雞扒同埋豬扒呢都有汁嘅，而且唔會鹹啦，都有啲味道，唔會話太鹹。咁佢都煎咗啲菜喺底下嘅，加埋啲汁呢都幾好食。另外嗰個白汁菠菜焗魚柳，魚柳係用龍脷啦，雖然係急凍食材，但係都食唔到嗰種急凍水皮味。而個白汁甜味啱啱好啦，再配合埋啲菠菜，就唔會話感覺太流啦。本身呢個呢就係焗意粉嚟嘅，咁但係都要改焗飯。咁焗飯呢，佢就唔係話出邊嗰啲有得炒雞蛋咯，咁就呢個爭少少啦。呢間小店呢，中午嘅時間呢都好多學生嚟幫襯嘅，咁所以呢，最好呢過咗1點2點後過嚟啦，而2點之後呢，仲有下午茶優惠。呢間小店啲價格呢都好親民下，所以都好多學生嚟食。見到呢個 menu 呢，就唔好以為淨係得手機落單嘅啫，咁佢店員都可以幫你落單嘅。不過就要留意返啦，佢啲焗飯啊同埋焗意粉呢，就要啲時間先可以出得到嘅。呢度都其實開咗幾年嘅啦，3年前我都試過呢度幾好味嘅，所以都 keep 住喺度食嘅。雖然餐廳係比較細小，但佢啲裝修啊同埋風格嚟講呢，就比較獨一無二啲。老闆呢都好俾心機去經營呢間餐廳嘅，見到啲餐具啊都有啲心思去揀，令到我覺得呢喺度食嘢呢都有啲享受嘅感覺。呢個餐廳位置都幾方便㗎，喺大坑渠隔離嘅啫，即係舊 V 仔呢再行有少少。